啊，打打啊，同埋財寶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樣咧，我哋有一個要求㗎，係公眾要求，乜嘢？唔好戴白帽。係啦，好，咁我改咗佢，戴黑帽。靚仔咯未？不嬲啊！唔係黑冇靚仔啲，真係慘啦，更加靚仔。梗係啦，我哋財寶喎。好，我哋要找數啦。講啲乜嘢咧？就係依鋪飯。幾型？幾型？大家唔好以為係英文啦，嗱，係中文嚟嘅。呢鋪法啊，係啦，但係咧做得好靚㗎。呢個就係舊版，呢個就係新版。係啦，我哋咧轉新版。係啦，將會轉新版啊嘛。我哋咧就會買埋呢個版，之後先會轉呢個版。而呢個版咧，亦都有一個好神奇之處。點解會有個 label 喺度咧？太近啦，睇唔到啦。要上嚟先睇到㗎，或者買咗佢都睇到㗎。有啲咩特別咧？佢就係可以做一個信息嘅加信息服務。加信息服務。係啦，咁詳情咧可以揾財寶，可以揾我，再揾佢亦都得。不過可以直接揾佢都得。係啊。唔好啦，揾你啦。我連我嘅 WhatsApp 都唔等喺度啊，而家淨係等你。係咪啊？咁好啊！係啊係。係都愛你啊！好啦，嗱，咁我咧就用咗佢呢一隻揀啦，係咪呢一隻揀啦？咁好啦，啲頭髮真係多咗好多，但係咧係咁生得啲毛毛咧，其實太近啦嚇，即係可能未必睇到呢啲位咧，其實係冇乜頭髮嘅，但係佢而家咧係咁生啲毛毛，同埋呢啲中間位咧都係生緊，即係開始見下，但係慢慢嚟嘅，係啦。如果好快嗰啲嘢真係好驚㗎啦，嗰啲激嘢嚟嘅嗰啲激嘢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啲係好溫和嘅，係啦，所以咧佢就會令啲頭髮去慢慢咧去生長。咁但係咧我都有一樣嘢請教你㗎，呢一隻咧係咪可以白髮變黑髮嘅？係。係啦，我都有同阿財寶講過㗎，之前唔係應該咁講，財寶之前有同我講話會變黑嘅。咁我啱啱發現唔係喎，點解我有啲頭髮會白色嘅咧？佢係咪喺裏邊佢會慢慢幫我慢慢嚟嘅，因為佢有個過程嘅，係啊，你要有啲有可能要2個循環嘅，即係一個過程要成40日嘅，咁你可能要成80日先做到嘅嗰啲。即係可能其實都係要睇翻個人嘅體質啦。係會嘅，體質啊、髮質啊，咁樣都有關係。係啦，咁我乜都差㗎啦，咁所以咧就有啲咧就會係生咗啲白頭髮，有啲咧就會生咗啲白頭髮。有陣時咧，佢啲靜電咧突然之間會豎起咧，就係會豎白頭髮嘅，因為係輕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咪咁樣咧？啲人我唔知，我話唔豎啊嗰啲。因為我係豎起㗎。我又冇乜白頭髮，我又唔會豎嘅。因為係好似得 B 咧咁啊，中間整咗一條，突然之間豎咗喎。有時咧我會咁壓翻平佢咯，咁樣咯。咁其實白髮啦，我聽人哋講啦，話1蚊就生3條。係。咁究竟係咪嘅咧？有冇咁嘅根據啊？梗係冇啦，都有根據。掹咗冇添。但係唔會生翻嘅嘛？咁你掹咗，咁喺個掹咗就冇噶啦。哇！我唔信，我唔信。唔係點會怕甩咧？係咪先？如果甩咗會生3條，咁我怕咩甩咧？越甩越多咁啊！唔係喎，啲人話就係掹1條白頭髮就生3條白頭髮。咁掹同埋洗頭甩有咩關係咧？咪一樣？如果咁樣，自然甩啊嘛，嗰啲係。哦，原來咁嘅，即係人手掹就生3條嘅，自然甩就佢自己跳樓唔關事嘅。因為壞咗啊嘛，嗰細胞係咪？我都唔知。梗係唔係啦。唔係嘅咩？咁係即係冇咁嘅理論咧。冇啊，冇呢個法㗎，冇呢個講法。哦，搞到我唔敢掹條。咁你掹1條生3條嘅？但係佢都會喺裏邊都會繼續生嘅，即係佢會慢慢去生長入。即係就算我自己掹咗都。有冇得生係睇你毛囊有冇密窿嘅啫，密咗窿就應該冇得生嘅。哦。咁當然啦，你用嗰啲好激嗰啲嘢就梗係可以生到啦，可能有啲新花款嘢嗰啲，係有啲聽聞話得嘅。哦。
都係專要用翻溫和嗰啲先咯。係啊，溫和嗰啲起碼都係安全啲啦。梗係啦，梗係用溫和嘅。係啦，咁我嘅體驗咧就係咁樣嘅，咁我覺得係幾好嘅，OK 嘅。不過你就唔係用鹼啦，我係液嘅，鹼液，我係鹼液嘅，但係裏邊嘅材料係一模一樣嘅，係啦。咁我咧就中意液多啲嘢，因為一擠啦，咁就可以洗頭啦。即係長頭髮嘅問題，長頭髮你用番鹼咧，你好難去洗晒所有頭髮嘅，即係你要捽勻晒佢係好難嘅，咁鹼液係容易啲嘅。所以我唔中意用鹼，我覺得好麻煩啊用鹼。沖涼我都唔中意用鹼嘅，我中意用液多啲。鹼先方便，帶上飛機都得。咁到時先啦。你帶支水啊，真係唔俾你攞㗎，而家隨時掉晒你啊！即係上飛機都唔得。係啊，你一係飲晒佢，一係抌咗佢啲液體。好難飲我洗頭水。你話即係唔係女士？你有個化妝袋裏邊有啲咁合佢規格嗰啲咧，都仲叫做有得講咯。你男人你揸住支咩水嚟㗎？你解釋都冇用啊！同佢講，我專用洗頭水咁。寫住易鋪發咁啊！真係勁喎。好麻煩㗎。而家好嚴㗎呢啲，跟住嚟啊，好嚴嗰個咩尿袋啊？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將會好嚴㗎啦嗱，啱啱某國家唔好講嗰啲啦，唔好講嗰啲啦，某國家真係算吧啦。好啦，咁呢支都係咁啊，呢支係將會係裏邊嘅配方。將會係裏邊嘅版本，係啦，呢一個，係啦，即係呢個係個樽我仲諗緊嘅，暫時係咁樣啫。因為點都要整一批出嚟試噶嘛。係啦，咁我都會第一個試嘅。咁之後再用，因為係咪其實同之前嗰個材料係一唔一樣？幾乎一樣。哦，幾乎一樣，即係改咗個 packing 嘅啫。唔係內裏有啲咁多改動。係啊，咁我都要試㗎，同埋始終冬天同埋夏天都爭少少㗎。真係體貼喎。其實唔同髮質都有分別嘅，不過做唔到太多，我冇理由做5、6種出嚟㗎嘛。係啊。一啲又話要潤，一啲又話要乾性皮膚、油性皮膚、中性皮膚，咁我好難搞㗎嘛。做啲大路啲㗎咯。好難啊，都係一個人嘅，所以冇一樣嘢可以合乎所有人嘅要求。其實咧，有冇一定做咧？嗱，即係譬如我話，我呢啲頭髮咧好寒啊，咁打到你電話嘅就有啦。真可以訂咗啦。打到你電話可以。係啦，即係譬如我呢啲咁嘅頭髮咧，又粗糙啦，又乾旱啦咁樣，咁可以問一問財寶，可以用邊一類嘅洗髮液或者膏，唔係鹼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可以商量下係點做得。其實係爽啲啊，定滑啲啊，定潤啲嘅啫。咁你要求到同你講到嘅，你咪接個 order 咯。冇錯。咁詳情咧都係 WhatsApp 我。咁當然啦，你做得你唔好做一支啊，大佬話。係啊。我溝個料都唔止啊，我溝個料咁樣一兜我都起碼做6支出嚟啦，係嘛？所以咧最 basic 咧就係6支，呢6支咧可能分分鐘用到不過都要睇下你自己嘅用量係點樣啦。好長頭髮啦，當你好密啦，用半年好未？係啊。所以就大家諗下啦，需唔需要用一個咁安全嘅洗頭水或者鹼啊？咁佢係一個可以慢慢變黑嘅洗頭水。其實係變黑啦，防斷啦，防脫髮啦。生新頭髮啦，係有齊晒呢啲功效嘅。係，仲有甩頭髮係真係少咗啊！你啱啱提醒我。你沖涼就知㗎啦。係啦。沖涼個去水位你會見到嘅自己。係啦，係甩少咗嘅，係堅嘅，不過都係要慢慢嚟嘅，因為我啲髮質係唔係個人衰咧，啲頭髮都係特別衰啲嘅。頭髮比較乾嘅。係啊，所以咧我都係咧要慢慢嚟嘅，所有嘢都係慢慢嚟咯。我自己啊。乾乾地、烘烘地咁係。個程度都去到我銀包咁上下，係啊，尤其是乾乾底啊嘛。你一睇我頭髮已經知啦。咁個位就多啲 order 啦，多啲幫襯啦。冇錯啊。保持我可以提供呢個好嘅服務嘅，係咪先？又有免費嘅諮詢，又有 YouTube 睇，係咪先？係啊。
總言之有啲咩問題都可以 WhatsApp 我。如果我唔識咧，我就會問財寶噶啦。我唔識啊，我問師傅噶啦。係啦，即係太深奧嘅問題，佢會問師傅。好，咁我哋仲有第二樣嘅喎。係。就係呢隻叫做新出品咯。係啦，新出品嘅佛手柑唇膏，潤唇膏。係啦，呢一支哎呀咁樣啦。呢一支咧就係有味嘅，係佛手柑啦。呢一係分啲色嘅，呢一支咧係冇味嘅。好啦，冇味嘅就係細路仔同孕婦都用得嘅。係，亦都係冇害嘅，亦都冇添加劑嘅，都係好純。都係咩乳木果油啊、蜂蠟啊嗰類嘢啦。係啦，總言之冇添加劑咧係好用。嗱，有一日咧星期六，咁我就阿財寶咧就叫我聞一聞啦。咁我俾其他人聞咗嘅喎，冇事。但係咧我聞完之後咧，我個人咧就係咁樣啦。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好啦，聞咗之後咧，我咁樣嘅同一時間，你塊面做咩 V 咗㗎？V 咗意思係咁啦，真係 V 咗。係喎，哦嚇係咩？我唔覺喎，所以我而家示範一次。嗱，唔知得唔得㗎？唔知會唔會係咁樣㗎？嗱，我而家嗱，財寶睇一睇啊。你搽半邊啦，淨係上唇搽半邊咁樣。上唇呢咁樣。你就手啦，搽半邊，一邊唔好搽，睇下有冇分別。係啦，嗱，我聞咗先，睇下大家覺得會唔會有呢個嘅 V 咗？有冇呢個能量不耐受啊？係啊。你唔使褪前嘅，褪前影唔到。係啊。你照片。哇！又係能量不耐受。我冇事，冇白冇事啊，冇變白啊塊面，得啊，你接受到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謂加能量，即係嗰個信息服務啊！我啲產品係加咗，咁對於呢啲能量敏感嘅人咧，嗱，隔離嗰位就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啊，唔係迷信嚟㗎呢啲，係佢係比較敏感嘅，其他人都冇事。有冇 V 啊？冇啊。冇 V 面啊？冇啊，好似有少少。啲咁多，但係你冇變面白，所以你開始接受到啊，冇事啊。又講到嘢啦，而家冇人。咁啊，有少少。有少少放低啦，放低好有味。係喎係喎，唔係定咗型啊，直情係。好啦。回到氣啊，冇事冇事。哇！揾你入水晶鋪就大鑊咯。係啊。哇！呢條得啊！呢條冇乜反應啊，咁就大鑊啦！我轉頭先講，嗱，我而家試啦，冇事嘅，你哋兩個喺度，唔係你喺度啊？我搽呢度啦，係咪啊？有啊？有冇色咧？冇色嘅，冇色嘅。哦，係冇色嘅。係啊，唔會有色嘅呢個。我諗我都係用唔到。你要唔加信息噶啦，你特別噶啦，你嘅支係。啊，真係唔好意思，真係好勁嘅支嘢。咁先證明有料到啊！係啊，真係有能量嘅。我仲諗住買一支，而家唔使買。要特別做啊！係啊。好，翻嚟啦，好似有冇茶先？我見過笑好嘢嚟㗎。我見過笑話咩？飲翻杯82年嘅雪碧壓下驚先。茶葉啊，呢個係嘛？係啊，頭先講開汽水係咪先？我講開可樂裏邊有啲紅色素啊。咁我用咗未要買咯？係啊，我用咗未要買咯？俾屋企人用咯。呢隻就係。嗱，呢一隻咧就係冇佛手柑嘅，係咩都有信息㗎。哦，唔係，係咩？係啊。我收埋佢先。全部都有㗎。哦，咁我唔用啦。我要特別做俾你冇啊！係啦，我唔掂佢咯。啊，真係，不如講一講佢有啲咩特性咯。我真係掂唔到佢咧。特性其實就係無添加咯，即係用啲天然嘅嘢做嘅潤唇膏出嚟咯。咁
冇味嗰個就係落咗，佢有少少味嘅，嗰個係橄欖油，即係又係滋潤啊嗰樣嘢。琴日俾人話啊嘛，過咗冬天先攞出嚟，跟住我即刻答佢，下星期9度啊！我睇你買唔買？下星期好凍啊！我睇你結唔結冰你嘴唇。係啊，我都好乾㗎，甩皮㗎，你見咗啊？我冇啊，我冇啊。即係你淨係得個做嘅，做就之後賣俾我哋。唔係，因為我冇同人磨啊，所以冇嘢㗎。我唔會有事啊。戒咗好多年。唔磨都可以有甩皮㗎嘛。冇啊，我哋冇磨咪保養好啊嘛。戒咗咁多年啊，會好啲嘅。我唔信。唔想翻去戒幾年。好，咁呢一個就仲有啲咩特別就係無添加咯。係啦，仲唔特別啊？好特別㗎啦。冇毒嘅喎，其實冇毒性喎。其實出邊嗰啲咁溶咧，係加咗啲乜嘢？好難講，要睇佢要求嘅。咁其實你搽油都已經好溶啦，有啲。但係你個嘴乾唔係因為你冇油啊，因為你唔夠水啊嘛，好似銀包咁啊。乾糖。係啊，係咪先？即係其實係要保濕啊嘛。喂，唔係喎，其實我哋個嘴係凸顯咗我哋嘅銀包喎。同埋你應該係飲多啲水，同搲多啲水。搲多啲水，我中意搲多啲水。你要搲多啲水先有錢飲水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大家網友要支持下我哋啦，如果唔係連水都冇得飲噶啦。你唔覺得我次次着啲衫都係差唔多嘅咩？就係冇錢買衫啊嘛。所以大家真係要支持我哋啊，俾翻個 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呢一個嘅訂閱啦。多謝，多謝。嗱，講到多謝噶啦，記得 like 啦，記得 share 添啊，因為呢度真係有好多嘢噶，好多寶物，係啊，好多寶物啊，真係有啲嘢可能出邊都未必買得到。我哋預告下次講咩？有冇啊？冇諗過喎。冇。嗱，我做咗一隻膏，止痕膏。上次。哎呀，弊啦！我全部都加入晒能量倉添，應該揾一支唔好加。哎呀，我就係要買一支啊！得，我聽日整一支，聽日做一支。嗱，我嗰支潤膚膏咧，下次講啦。你俾我用多1個星期，我上個星期就買咗一支嘅，係好潤好潤。但係咧，永遠咧好嘢咧都發揮唔到喺我身上嘅。咁我咧真係即係用每一樣嘢咧都係要持久咁用，可能先至會有啦。但係其他人咧一用就得喎。都唔係嘅，我都唔明點解。我諗過你嗰個問題嘅，你嗰個問題應該係因為你搽上咧，佢將你幫你排毒啊，攞咗啲唔好嘅嘢出嚟啊，所以你覺得好痕，即係發咗佢出嚟。我知你唔知我哋痕到爆啊！不過下個星期先講，而家唔好講咁多。總言之咧就係勁潤啦，呢樣嘢就係俾大家嘅一個提示。下個星期先至講我嘅問題啦。究竟係點樣嘅？晏晝嚟揾我嗰位女士都話好好用，好潤。係啊，因為佢素食嘅，佢完全唔掂油嘅。佢真係菜同埋白米。所以咧，我今日咧嚟做節目兼買嘢嘅。其實我想搶嘢先嘅，點不知搶唔到啦。搶嘢？有冇得搶啊？搶咩？潤膚膏喎，你話擺咗落去嘛？你唔用咪就係搶唔到咯，買唔到。好似我仲有半支，我話俾你聽啦，我係都係唔好講啦，下個星期先。我支潤膚膏係好似牙膏咁嘅，不過粗啲嘅。唔係，好似唇膏咁嘅，不過粗啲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次星期一見啦。其實我仲做咗一支咧咁嘅樣嘅，但係咧我就將裏邊嗰個膏咧就落咗香茅啊、香茅草啊、泰國嗰啲啊，最頂級嗰啲香茅草啦。咁變咗嗰支嘢咧搽咗係可以防蚊嘅。咁但係我又加咗少少佛手柑喎。咁頭先嗰位朋友覺得好香，佢就打劫咗攞走咗啦。因為我做咗2支啫，我一支琴晚又俾咗人試，另一支就俾人打劫咗。星期一見啦，拜拜。